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次會同大家分享一道咧黑松露烤雞啊！今次咧我淨係會用到呢個雞胸嘅部分嘅啫，但係咧我就會全隻雞咁樣處理嘅，所以一陣間咧就會同大家示範一下點樣去分割呢一隻雞啊！跟住咧我哋就會用一個鹽水咧去浸呢個雞啦，令到呢個雞肉咧入邊會有多啲肉汁嘅。咁我哋仲會將一個黑松露蘑菇醬咧塞入去呢個嘅雞皮同雞胸肉之間啊！再將嗰隻雞咧風乾至少1日啊，等呢個黑松露嘅香氣咧可以慢慢咁樣融入去呢個雞肉入邊啦，然後再會用一個低溫慢烤啊，保持呢個雞肉嫩滑啦。最後咧，我哋仲會做一個嘅 parsley sauce 啦，去配呢一個嘅黑松露烤雞嘅。材料方面咧就唔係非常之複雜嘅啫，喺屋企都會整到嘅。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做呢個黑松露烤雞啦。我哋首先做咗個 brine 先，將鹽、黑椒、月桂葉同埋百里香擺晒入個鍋度，然後加1.5公升水，跟住將水稍為加熱，將嗰啲鹽煮溶佢，同時等啲香草出下味，跟住將呢個鹽水完全攤凍佢。到咗雞啦，我呢隻雞係1.1公斤，我哋首先將雞胸靠近雞頸嘅一條鎖骨拎出嚟，用把刀貼住呢兩條骨，呈倒 V 型咁界兩刀。然後用手將佢扯出嚟，咁樣就可以將呢條我哋稱之為 wishbone 嘅骨拎到出嚟啦。咁最後切件雞胸出嚟嘅時候，就唔會有條鎖骨頂住把刀啦。跟住我哋喺雞上髀嘅位置輕輕界一刀，再沿住條罅隙將雞髀切出嚟。咁近雞背位置有一嚿我哋叫做 oyster 嘅肉係連住雞髀嘅，就係我而家切緊呢個位。咁記住唔好切漏呢嚿肉啊，佢可以話係成隻雞最好味嘅一嚿肉嚟㗎。咁樣我哋就可以將成隻雞髀切出嚟啦。另一邊都係同樣做法，跟住我哋將突出嚟嘅雞背成嚿切走去。呢嚿骨我哋可以用嚟熬湯嘅，雞翼都切走埋佢。我哋喺雞腿近關節嗰個位置落刀。雞翼呢個位都可以用嚟熬湯嘅。最後呢隻雞就只係剩翻雞腿、雞胸同埋少少肋骨。呢個切法我哋叫做 buffet cut。而煮好之後，將雞胸連雞腿成嚿切出嚟，就會係我哋成日講嘅 chicken supreme 啦。今次我哋唔會用到雞髀嘅部分，咁大家可以用嚟做唔同嘅嘢，例如法式燉雞。至於個雞背同雞翼就可以用嚟煮高湯，大家可以參考翻之前嘅影片啦。跟住我哋用之前已經攤凍咗嘅鹽水嚟到浸雞，將啲香料擺晒入去。再將佢擺入雪櫃浸4個鐘，接下來就做一個蘑菇松露餡。我呢度呢，有啲已經抹乾淨嘅蘑菇啦，將佢哋稍為切細，擺入個食物處理器度，然後將佢哋打碎，咁樣就 OK 啦。跟住我哋開個中火，加少少油，將啲蘑菇擺晒入去，再慢慢炒佢。一路炒呢，佢就會越出越多水嘅。期間我哋可以落少少百里香同埋少少鹽，又或者唔落鹽都得，因為一陣間我哋會撈個松露醬落去嘅，咁就有鹹味噶啦。咁我哋一路炒，直至到水分都蒸發晒為止。咁大概炒咗10分鐘左右，都變得幾乾身啦。咁樣就 OK 噶啦。我哋將呢個蘑菇擺入一個碗度，稍為攤凍一陣，跟住就可以擺埋30克黑松露入去。仲有25克牛油，然後撈勻佢，咁樣就 OK 啦。咁4個鐘之後，我哋攞翻隻雞出嚟，再用廚房紙印乾隻雞，然後我哋要將雞皮整鬆佢。咁方法呢，就係用手指攝入去雞皮同雞胸肉之間，將佢哋稍為分離就 OK 啦。咁但係記住要確保雞皮嘅邊緣仍然係黐實個雞胸肉啊！如果唔係，一陣你擺個蘑菇餡入去，佢就會漏晒出嚟噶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將蘑菇餡慢慢塞入去雞皮同雞胸之間，咁盡量均勻地填滿整個雞胸。最後如果發覺有啲位突出好多，可以用手指掃平翻佢。盡量令到嗰個內餡呢係平均嘅。
跟住落嚟，我會做一個風乾嘅動作，咁將隻雞晾喺一個烤架上面，然後擺入雪櫃，由佢就咁擺喺度至少24個小時啊。目的咧係要令個雞皮同埋入邊嘅內餡可以變得更加乾身，咁樣最後焗起嚟個雞皮就會更加脆噶啦。最後我將隻雞風乾咗1日半啊，咁我哋明顯見到表面嘅雞皮乾身咗好多，外露嘅雞肉亦都變得紅咗啦，咁樣就可以準備拎去焗噶啦。我哋將焗爐預熱到100度，跟住我喺雞頸嗰度綁條棉繩。點解要咁做呢？好快就會知道噶啦。咁打幾個結，跟住咧再綁落一個鈎度。冇錯，我就係會將隻雞吊起佢嚟焗。咁擺咗入焗爐之後，記得喺下面墊個盤。如果唔係，嗰啲雞汁就會滴到周圍係噶啦。呢個 size 嘅雞大概要焗個半鐘左右。咁你亦都可以插支探熱針入去雞胸最後嘅位置，咁就可以確保有最準確嘅效果啦。咁吊起隻雞最主要嘅目的就係想佢喺呢個慢焗嘅過程當中可以受熱得更加均勻，咁樣成嚿雞胸就可以熟得更加一致啦。我哋會焗到隻雞嘅中心溫度去到60至62度左右，大概就會係個半鐘。期間我哋可以準備下其他嘢啦。呢度我已經洗咗一啲番西，擺晒入去煲滾水度煮佢20秒左右，然後撈起晒佢，即刻放入冰水入邊 refresh 2分鐘，之後揸乾晒啲水去，然後就可以擺埋一邊，一陣再用啦。跟住開個中細火加少少油，我呢度預備咗啲紅葱頭，擺埋入去，炒到佢變軟為止。然後落半茶匙第溶芥末，再炒勻佢。跟住我哋加些少白酒，再煮到大部分嘅白酒蒸發，大概係咁樣。然後就可以落300克雞高湯。咁高湯嘅做法，大家可以參考返之前嘅影片。再落埋50毫升鮮奶油，滾起之後就可以轉成細火，慢慢煮到佢變濃稠為止。呢個汁煮咗20分鐘左右，啲液體都蒸發咗2/3啦，咁就 OK 噶啦。然後將啲番西擺埋入去個攪拌器度，再落少少鹽，再將個醬汁過篩加埋入去個攪拌器度，然後就可以將佢攪拌到順滑為止。最後我哋就會得出一個綠色嘅醬汁，然後再過一次篩。咁樣個醬汁就基本上完成啦。我哋擺埋一邊先，最後會將佢加熱一下嘅。跟住就處理蘆筍，我哋切走蘆筍嘅根部，然後刨走外皮。咁為咗令到蘆筍嘅外觀更加靚，我會將佢嘅尾部削尖佢，變到好似支鉛筆咁嘅形狀。最後我會將近頂部比較礙眼嘅小葉片都削走佢，咁樣蘆筍就處理好啦。然後我呢度有粒新鮮黑松露，當然如果冇嘅話都唔緊要嘅。我會將佢切出薄片，最後用嚟擺盤用嘅。隻雞已經焗到去61度啦，咁啱啱好焗咗個半鐘，係時候拎返出嚟啦。焗完之後，見到雞皮變得又乾又緊緻，我哋 rest 佢15分鐘先。呢個期間將焗爐預熱到220度，同時我哋開個中細火，加啲油，再放入蘆筍，咁將表面煎到微微上色，跟住加少少鹽調一調味，然後再加少少牛油，再煎多一陣。煮到蘆筍有少少軟身，咁就 OK 噶啦。擺埋一邊先，轉頭上碟用嘅。跟住我哋將隻雞擺返入焗爐，用220度焗佢7至8分鐘，或者表面變到金黃香脆就 OK 啦。最後我哋煮返熱嘅醬汁，加少少牛油，等個醬汁變得更加光滑。牛油溶咗就可以啦。又係擺埋一邊，一陣再用啊。好啦，我隻雞已經焗好啦。雞皮都已經變成金黃色，
再聽埋聲音，似乎都幾香脆喎。跟住我哋就會由兩件雞胸嘅中間落刀，再沿住胸骨將成件雞胸肉切出嚟。咁去到雞腿嘅位置，將關節切開佢，咁就可以將成件雞胸切到出嚟㗎啦。雞胸嘅內部帶有少少粉嫩，睇得出幾濕潤下，未食就知道呢件雞胸會係又 juicy 又滑啦。最後我會切走雞胸嘅邊緣，咁上碟嘅時候就可以睇到裡面分明嘅層次啦，睇起嚟就會更加美觀。我哋先將雞胸擺上碟，然後喺碟嘅另一邊放上幾條蘆筍，再喺蘆筍上邊擺上幾片黑松露，最後喺中間淋上醬汁。黑松露烤雞配 parsley sauce， 咁就完成啦。頭先其實一焗完呢，打開嗰個焗爐啊，就已經聞到呢有一陣黑松露嘅香氣啊。喪 B 都有一個非常之簡單嘅版本啊，就係呢烚咗啲雞絲啦，跟住呢有一條蘆筍仔。OK， 好，即刻試下。有雞先，好好味啊！一擺入口，首先嗰個黑松露嘅味道咧係幾澎湃嘅，雞肉咧亦都非常之夠味咧，因為我哋都浸咗喺鹽水嗰度，咁啊4個鐘，鹹味咧滲透晒嗰個雞度，而且咧你見到佢入邊咧係有啲咁多嘅粉嫩啊，食落去咧 juicy 啦，嫩滑啦。非常之好味，咁啊，同埋嗰個皮咧都有少少香脆嘅，歸功於我哋風乾咗1日半啦。個醬汁好香，呢個嘅 parsley 味道，有一種好清新嘅味道，完全唔會覺得流啊。黑松露同埋有啲嘅蘆筍啦。嗱，老實講，其實啲新鮮嘅黑松露咧，嗰個味道咧其實係比較淡嘅，唔係你想象中好似用嗰啲平時用嗰啲黑松露醬或者黑松露油啊咁強烈嘅嗰種味道，而係嗰個味道係非常之淡然嘅。但係淡然得嚟咧，有一陣少少嘅清香幽香啦。你要慢慢咁樣細味去品嚐咧，先至會品嚐到佢嗰種黑松露獨有嘅味道嘅，幾香嘅。但係咧唔好 expect 佢個味道係非常之濃。你咁快食晒啦？有關嘅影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啊！撳走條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Big Boris 呢個 channel， 仲有撳著埋側邊嘅鐘仔，咁咧就唔會錯過任何嘅新片啦。同埋如果想參考更加多嘅食譜，歡迎瀏覽 BigBoris.com， 上邊有超過300個食譜可以俾你慢慢睇嘅。咁我繼續慢慢品嚐我呢一個黑松露烤雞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